小姐，我今日去咗餐廳度大佬，我送咗隻兩衣俾佢，佢話唔中意，佢仲不斷同佢傾。我都買咗啲嘢俾佢話，買咗啲書同埋個 CD 機俾佢，佢話好中意。咁你哋兩個除咗講中文，仲有啲嘢講？佢哋話俾你聽，我真係得嘅。Julie，你有冇覺得好奇怪？我知道你做記者咧，你記者定係社工？